你聽清楚未？每日開步前要去冰箱。打開個雪櫃，裡面有魚蛋、燒賣同魷魚，每樣攞一包出嚟放喺個盤入邊。跟住將個盤攞返去，攞一包魷魚倒入，用竹籤將啲魷魚穿起身，每串3條。一包魷魚呢要全部穿好備用，放喺旁邊個盤入邊就得啦。穿好嘅魷魚就放入咖喱湯入邊煮，等一陣睇下熟咗未？熟咗咧就攞出嚟放喺熟食區。魷魚咧就13蚊一串，記住要同客人收錢啊！而家教你穿魚蛋，先將一包魚蛋放喺清湯入邊煮，再去攞竹籤，等魚蛋浮起身咧就係熟啦。熟咗嘅魚蛋呢，每串串5粒，一串賣10蚊。做好可以先放喺熟食區。如果要做辣魚蛋呢，就將魚攞去冰箱攞多一包魚蛋，試做一串放喺熟食區啊！好啦，而家教你點樣攞一包燒賣倒入蒸籠，再將個蓋冚埋，等一陣。等到燒賣變大呢，就代表熟啦。如果仲未熟，就冚返個蓋再蒸一陣啦。攞竹籤穿燒賣，每串燒賣4粒，12蚊一串。串好呢，就放喺熟食區。
平時得閒嘅話呢，你聽清楚未？我哋呢度呢唔賣隔夜嘢食嘅，所以收鋪嘅時候呢，記住將未賣完嘅。仲有啊，走嗱，我有時想買幾多錢啊2串辣魚蛋，一共係咁多錢。收錢多謝幫襯，下次再嚟買啦。下想3串辣魚蛋，1串魚蛋，一共係咁多錢。收多謝幫襯，下次再嚟買啦。我朋友見到都想食啊！想買咩？哇，咁快幾多3串燒賣，一共係咁多錢。收錢啊？多謝幫襯，下次再嚟買啦。我走啦。想買咩呢？幾多錢？3串咖喱魷魚，一共係咁多錢。多謝幫襯。開心今日幾多錢啊？ 3串燒賣，收錢。多謝幫襯，下次再嚟買啦。想買
幾多錢啊？ 3串咖喱魷魚，一共係咁多錢。收多謝。好未啊？想買咩呢？多謝你。幾多錢啊？3串魚蛋，一共係咁多錢。收錢啊！得，我下次再嚟啦，拜拜。想買咩？我要買嘅嘢。喂，3串辣魚蛋，一串燒賣，一共係咁多錢。多謝幫襯，你係新？係啊，哦，你我同你老原來呢？唉，真係黑啊！
喂，喂，今日老闆，今日都算好順利，咁就好啦。多謝老闆。咁聽日見啦。老闆啊，我有樣，咩事啊？咁我直接講啦。我聽啲熟客講話，以前老闆娘成日都會嚟幫手。你都真係夠膽喎！第一日返工就咁。老闆，你唔會因為我八卦而查我似係啲咁嘅人咩？佢病咗啊？唔會已經？係啊，佢過咗身啦。半年前佢急住去辦貨，又唔睇燈，咁咪俾車撞咯。之後昏迷幾個月，最後都係醒唔返。對唔住啊，老闆，我唔應該多事噶。提起你啲傷心事，真係好對唔住啊。冇事啦。老闆啊，你有冇考慮再？咩意思啊你？你唔會？冇啦冇啦，黐線咩？我都係講笑啫。其實一個人生活都幾好啊。老闆，你個人真係好好啊。點會啊？嗱，男人好多時呢，都將所有嘢擠喺心入邊嘅。喂，時間都唔早。好啦，老闆，我走啦，聽日見。你做成點啊？慣唔慣？都 OK 啦。咁就好。不過啊？我收鋪出去揼，奇怪嘅聲，咩聲啊？好似啲吓？真係㗎。會唔會係有老鼠啫？老鼠？唔係你以為作？你啊，係喎。我先第一日返工。你唔係話你老闆人幾好？吓？試下啊嘛，好過。我今日好，等你好消息。知啦，我都準備出門口啦。老闆，今日有冇咩特別嘢要交？係啦，明白。老闆，借糧。所以想問下，我可唔可？雖然我先啱啱嚟，但我會好努力做嘢㗎，真係㗎。你睇下。好啦。多謝老闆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我一定會好好咁做好呢份工㗎。我仲有啲事，走先啦。係嘅，老闆，你慢慢行。想買咩？個個都食魚蛋，你估個個都想食魚蛋咩？係嘛？哇！幾多錢？一串咖喱魷魚，3串魚蛋，一共係咁多錢。收錢。多謝幫襯。哇！呢間嘢仲未執嘅咩？想買咩呢？幾多錢？2串燒賣，一串辣魚蛋，一共係咁多錢。收錢。
喂，真係喎，多謝幫襯，下次再嚟買啦。下次見啊！想買咩呢？哇，幾多錢？一串燒賣，一共係咁多錢。啊，多謝。哇，人一世喺出面物一世，點都試下啦，食唔死人嘅。元素周想買哇，幾多錢啊？一串辣魚蛋，一共係咁多錢。收。返去做埋啲功課，多謝。早啲瞓，我走。要默書啊！想買咩？有下幾多錢？兩串魚蛋，一共係咁多錢。收錢。多謝幫襯，下次再嚟買啦。拜拜你。啲魚蛋好似幾好食咁喎。老闆，哇！鬼啊！唔見咗，快啲走啦！咦？
又翻。唔好嚇我啊！點算啊？我點都出唔到去啊！救命啊！唔好行埋嚟啊！試下出唔出到去先。點啊？老闆啊，可唔可以翻嚟鋪頭啊？咩事咁急啊？真係好急㗎，你好啦好啦。哇！做咩啊你？我撞鬼啊！吓？撞鬼？我冇睇錯，真定真㗎，就喺間鋪。咩話？咁我 OK 啦，大隻鬼一直喺鋪裏面追住我，口噏噏。唔使驚，依家冇事啦。我嗰陣太驚啦，冷靜翻落嚟之後，先諗起鋪頭冇鎖，但係又點都唔想翻去喎。而家諗翻起都仲好驚啊！冇嘢啦，你冇事翻嚟就好啦。使唔使飲啖水啊？要啊！你真係肯定自己？老公，你唔信我啊？我點會唔信？咁啊，一係唔好做啦。但係我哋先啱啱問完老闆借咗1個月糧去交租，如果唔做，我哋點還錢？係喎，我都爭。咁而家點算？你仔細啲諗下，會唔會係最近揾錢？唉，冇嘢做。咁一係一齊變惡鬼去嚇人啦！以下係一則本地新聞：今晨一名中國籍男子被發現倒斃於某間小食店之內，死者姓邢，年約50，係該店嘅老闆。死者身上並無特別外傷，現場亦無打鬥痕跡，法醫初步判定為突發性心。老公，你講咩話？真係啊，老闆死咗啊！唉，都係我唔好。如果我唔係叫佢返去鎖門，老婆，你唔好咁諗先，呢件事唔關你事。我先返得嗰幾日工，